哇！今日我哋食飲冰水啊，唔係食嘢啊！早晨，今日係12月16號，而家嘅時間係8:08。今日嘅氣溫係18度。Alright, let's go。都唔係好凍啫，你好味。歡迎你嚟到，多謝你邀請。喂，今日嚟係唔食嘢嘅喎，我哋唔得，唔食嘢，好肚餓。好肚餓。一陣拍完片食嘢要。咁你拍咗幾多年片嚟？其實我想問你係。我拍咗7年8年啦，係嘛？17、18年拍嘅。但係近排先開始多啲香港人認識係咪應該？唔知佢哋喎，我好少睇嗰啲後台數據嘅。我上年停咗嘅一年，最近先拍翻片啫嘛。最近就 focus 喺 IG 多啲。係咯，因為我見你 YouTube 你係始早食咗7年，遲早都係啦。香港你56萬 subscribe 嘅喎。咁啊慘啦，到依家都仲未，都仲未上岸。都唔係嘅，掂嘅。喂，OK 喎，好精神啊！係精神嘅。但係有冇啲咩困難啊？覺得其實拍咁耐片嚟講，我覺得你都係每日做同樣嘅嘢啫。你嗰啲每日嗰啲 step 你自己知道晒噶嘛，即係佢有系統噶嘛。最難係你每一日都要做咯。係。即係好似你呢個冰水咁樣，你一年好難嘅其實。係都挑戰過，但係我發現挑戰唔係咁大。因為你而家第2次啊嘛。係咯，因為已經完成過，跟住同埋真係唔係咁凍喎，個人都已經好凍。係啊，你好勁啊！你而家係咩 feel 㗎？我而家係。即係不嬲都係痛咯，膊頭手臂痛，係啊，刺痛啊，正常嘅，激活緊你裏邊嘅白血球細胞，個免疫力會好啲嘅。係咪會好醒神嘅成日都？會成日都好醒神，都好醒神。係啊，同埋課你肌肉修補啊，成係喎，你都做 gym 啊，日日都做。其實係好㗎個 rehab。我係好需要肌肉修補啊。咁我問你啊，你有啲咩困難啊最近？而家係主要忙做自己 product。你最近係出緊 product？係啊，陣間俾你試下都。咁有咩目標啊？其實你都係一日一片㗎嘛？短期都係 keep 住一日一片嘅咋。咁睇下啲流量咯，即係最近又有少少好轉嘅，最難嗰個位係 keep 住咯，因為我好驚咧，如果你有幾日冇出片咧，個網絡唔記得咗你啫。係啊，一翻到嚟個 feel 數即刻冇咁好咯。仲頂咩數啊？仲 OK 嘅，幾舒服嘅其實。應該 OK 嘅，因為我成日都做運動。因為其實如果心臟唔掂嘅人話唔好浸冰水啊嘛，但係其實心臟唔得嘅人。做運動都唔得嘅，發現女人係頂得順啲嘅。多數嗰啲女嘉賓性係啊，你唔見啲性感 model 去雪地影相都夠薑除晒。佢哋為咗靚啫嘛。但係浸冰佢哋都冇男嘉賓咁誇張，即係佢哋唔會一路都有你呢種痛苦面具嘅狀態。都忍緊嘅，但係好刺激嘅，幾開心嘅咁樣玩一次。食嘢咯，咁我哋。咦，今日可以睇冰水，聽日可以睇食嘢。可以，我哋聽日食嘢片，敬請留意。